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我食滯咗，個肚好脹，冇胃口。小龍，爺爺教你識個穴位，專醫呢類煩惱。呢度有個穴位叫足三里，係我哋身體嘅健康寶藏，一學就識。記好啦，膝頭蓋下邊粒位，往下掃3寸，大約3指寬，脛骨旁邊嘅肌肉上就係足三里。爺爺，按呢度有咩好處啊？好處多啦，最主要係健脾和胃、理氣消食。無論係小朋友食滯肚脹冇胃口，定係大人周身攰氣色差，按足三里都得。爺爺，我跑幾步就好攰，腳都軟埋。呢個時候就可以按足三里啦。運動後疲勞，腳軟，按佢可以快速緩解，仲可以補元氣。足三里仲可以扶正培元，增強體質，屋企男女老少都用得着。